條皮望咗好厚肉啊！哇！辦法。咁咧，我咧就而家身處喺釜山啊！而家時間係而家應該9點到啦，朝早。咁就係我第一日喺釜山。我今日係搭凌晨機過嚟啦。咁其實嗰陣時好眼瞓，但係而家咧其實都未到好眼瞓啦。咁但係唔知轉頭會係點啦。咁而家去食早餐，而家就跟我表妹佢哋去食咗早餐先啦。咁就食咩啊？我哋而家應該去食嗰啲豆腐湯飯同埋有啲魚。我都好期待。我係第一次嚟釜山啦。咁其實喺呢度真係比首爾嗰度係清幽啲，但係啲景都靚咯，好靚啊！釜山同埋好舒服咯。佢呢個天氣暫時我覺得都接受到，即係我而家入面係短袖加一件冷衫，都接受到。咁我哋就去到餐廳再見啦。好啊。순두부 하나. 된장찌개 하나. 괜찮아. 감사합니다. 我哋而家去到呢間咧，食啲好地道嘅湯飯，你可以影下個 menu。佢係勁平咯。我哋講嘢要細聲啲，因為呢度係勁靜，冇人講嘢。後邊有2台，但係都唔出聲。我哋講嘢已經好似好大聲咁樣。我哋嗰啲配菜就嚟到啦，而家就等緊啲主菜。呢啲好地道。啊，순두부 아 그냥 여기. 감사합니다. 오. 어, 我哋啲嘢啱啱就到咗啦，一陣我哋食完早餐咧就會翻咗酒店先啦，因為我哋仲要化妝嗰啲，之後先再出嚟。我哋就而家快啲食啦！呢個係我表妹求其揾一間嘅。唔知點解好多附近嘅鋪頭都11點先開，冇乜早餐店。呢間係開6點咯，係超地道。我哋就食完出咗嚟啦，咁而家去一個地道 supermarket 買嘢，因為尋日經過想買。我同其他人係早啲嚟嘅，跟住 Toby 今日先 join。係啦，因為我有啲嘢做啦，所以就之後先 join 佢哋啦。咁就而家就跟佢哋去嗰個 supermarket。啱啱我哋食完嗰間餐廳咧，我哋就一致都覺得幾好食，跟住同埋其實好抵咯，成個 set 8000 won。有湯有飯有佢連醬油蟹都有啦，即係嗰啲醃蟹係啦，早餐唔使咁飽啦。因為我哋晏啲就會去一個海鮮市場度食海鮮。好期待咯 ！Hello，我哋咧化完妝出咗嚟，頭先食完早餐翻去休息咗一陣，咁就而家就出去，我哋去食海鮮。呢個市場咧係嗰啲，即係你揾一間餐廳坐，跟住你可以落去揀海鮮，然後上去俾佢煮咁樣咯，即係睇你想點食法咁。咁就今次成個行程都係跟住去。好啦，我哋陣間再見啦。我哋而家喺 Uber 上面，咁就其實好近咯，過到去大概幾分鐘就到啦。但係因為有路人甲，所以我哋就選擇 call 車過去啦。如果係行嘅話，其實行大概10零分鐘就到㗎啦。咁我哋間酒店都距離係超近，係啦。咁就係啦，我哋到時再見啦。係啊，有兜啊嘛，繼續嚟，兜啊嘛，攞張紙。佢唔吸住我嘅。啱啱咧，我哋就去咗嗰個市場啦，咁就已經咧就叫咗啲嘢啦，跟住之後啲嘢食就陸續上嚟啦。
我哋啲嘢食到啦，跟住我哋仲爭個蟹咯。佢而家就影緊相。啱啱我就攞咗個蠔啦，呢個係蒸熟咗嘅蠔嚟，試下先。落啲麻油喎。好肉啊！呢個都係。反唔係啊，蒸熟咗啊。有啲甜味，但係好鮮甜啊！好甜。好鮮甜。哇！整到我呢個咁自然嘅反應。跟住就夾咗個韭菜煎餅，呢個都好好食。呢啲都係係魚嚟新鮮滾嘅，但係呢啲香口，佢唔係好脆，但係佢都有少少脆。佢上山我知唔知車？好好食啊！個魚都切得超好食。我食呢個好好玩啲。咩？邊個係？都係同一大條邊嚟嘅。我而家試下食條邊先。係咩？食啊！脆。嗰個邊都好好食咯，魚嗰個邊。係啊，再買呢個蠔佢蒸咯，跟住。係咪剩翻蟹咋？個米真係好好飲。點呢個食？鮑魚就咪嘥咗佢。呢個好好飲啊！呢個米。好好飲，俾我飲㗎。呢個幾好飲啊！好飲，你唔試咗？我未飲啊。你試啊？乜酒精味？米米地，好飲過好多酒好飲啊！一般係咪你係哇，好似啤酒喎呢個。係啊。唔係唔似啤酒呢個好飲啲啊？呢個蜆我仲未試咯，要試下食。不過佢係咁樣嘅喎。嗰個都好好食。再嗌多個啊！佢哋全部都話想食。好啊！個韭菜餅。韭菜餅 encore 好好食。我哋嚟緊都會食啊！我揀咗一間對海，同埋呢度個環境真係幾好啦，即係唔係嗰啲普通嗰啲好濕地地嘅街市，係好乾爽嘅。係啊，對住個海咯，好好好好，環境好好。跟住下面有人有陣時會唱歌咯，你問下大家嘅意見。大家覺得有咩感受啊？問下婆婆。好味道咯，最中意食啲咩？韭菜餅啊、蠔啊咁咯。好，你咧？我最中意食呢個魚。比目魚啊，比目魚。係啊，好全部都新鮮，好味。呢度好出色啊！個比目魚好新鮮啦，另外個蠔咧蒸咧好有蠔味同埋好鮮啊，好好味，值得。不過係偏少少貴嘅呢度食嘢，但係都 OK 嘅。你要唔要講嘢？好好食咯！我最中意都係呢一個蒸一半我嚟做刺身咯。呢個章魚咯，一定要食呢個生。佢個口感好正，但佢呢度比琴日我去嘅係活潑啲，佢喐得好多咯。你哋尋日都有食？有啊，但係嗰個係飲多啲茶飲啊。啱啱咧我就攞咗佢個頭嚟試下啦，有兩隻眼啊，唔知見唔見到啊大家？跟住我而家點啲滑沙bil，哇！唔係就搶咗少啊！咬緊爆漿啊喎！佢係冇肉嘅，但係好難咬咯，都幾得意喎！我想快啲食嗰個韭菜煎餅。我哋 encore 咗，因為太好食。我哋本身已經嗌大份，而家再 encore 大份。突然間咧，仲有蟹味道，我哋嗌咗兩隻大蟹。係喎，我哋個蟹係蒸係嘛？我哋個蟹叫咗兩個，呢個係細啦，另外一個係大咯，超靚咯，超多膏咯，見唔見到啊？兩隻拼埋，你睇下大勁多喎！我而家就食啦，而家我試咗細嗰個，合㗎啱啱。哇，勁多肉啊！你唔要可能剩呢一個。好甜。飯咁鬼少嘅你。咩好好味？哇！呢個比目魚蒸好食嘅咩？哇！呢個好味過呢個。係啊。我隻筆係大嗰個添。呢個係大嗰個。我呢度俾。我中意細嗰個膏多啲，但都好味好鮮。而家咧，我哋就去金川動文化村。點解講小王子咧？就係因為佢咧係有兩個，即係有個小王子雕塑，有隻公仔同埋嗰隻狐狸坐喺度，就好 hit 㗎咯嗰個 spot。
所以就叫小王子。咁我哋啱啱就食完嘢，就買咗杯 Mega Coffee 啦。跟住我平時係唔飲咖啡嘅，但係因為佢呢個甜味比較多啦，咁我接受到嘅。而家就搭緊 Uber 過去，就應該好快嘅，5分鐘內就到㗎啦。因為都係一條直路嘅啫，係啦。咁就我哋去到再講啦。係啦，咁咧而家我就嚟到呢個叫做咩話金村文化村嘅一個景點啦。咁就我哋而家沿途有勁多 souvenir 嘅 shop 啦，咁就而家就慢慢睇緊。跟住哇，你睇下呢個係貓貓咯，勁得意。婆婆你可以睇下，你可以。係啊，哇！喂，呢只係咪嗰只咯？噴係啦，咁咧而家咧我哋就繼續行上去啦。咁上去其實我仲未知係有啲咩嘅，但係應該就係小王子嗰啲好 colourful 嘅屋啦。但係我想講呢度影相都係超靚咯。頭先啱啱我表妹幫我影咗一幅係超靚，我一陣擺翻張圖喺度。我哋而家就繼續行，見到咩就再同大家介紹下啦。我哋而家咧就行到去小王子嗰邊，即係我哋喺嗰邊影嘅相係超靚咯。今日天氣好好，竟然有啲熱咯。我想講呢度好熱又曬咯，跟住我今日係着咗件冷衫嚟，我驚會凍啦，但係點知其實唔凍啦一啲都。係啦，跟住啱啱我哋咧本身就諗住可能影小王子嗰個著名嗰個景點啦，但係因為咧太多人排隊，所以咧我哋就決定唔影啦，因為其實發現都冇乜特別咯，純粹影佢背脊。跟住頭先我睇咗一個袋係好有興趣咯，係 Kurumi 嘅環保袋咯，我唔知其他鋪頭有冇。咁咧我哋咧啱啱咧就已經行完啦，咁就而家行翻落去，跟住沿途咧就經過一間鋪頭啦，就係佢咩都有得賣嘅，跟住咧我就睇中咗個環保袋，就係呢一個，呢個係 Kurumi 嘅環保袋，佢係有兩隻款，一隻就係大公仔，即係呢一款啦，另一隻就係細細地咁樣，但係隻顏色唔一樣嘅。咁我最尾就揀咗呢個，因為佢隻顏色同埋我中意佢嘅大款，所以就買咗呢個啦。咁佢都唔係好貴，4500蚊，即係20零蚊咁樣啦，我覺得都唔錯。我哋啱啱就落咗車啦，頭先我哋兩個瞓死咗咯，真係超眼瞓。跟住加上我今日其實可以講冇點瞓過啦，純粹可能喺機上面瞌下咁，所以就超眼瞓。我諗今晚應該會瞓得好好。跟住我哋而家咧就嚟到食韓牛嘅地方啦，我哋就 book 咗5點半就食啦，咁但係而家就5點，所以咧就行下先，之後夠鐘再去食。得意喎！呢啲咪平時全部啲嘢係勁得意。A few moments later. Hello， 大家好。我哋咧而家嚟到食 dinner， 一間食韓牛嘅餐廳，好似呢間嘢都出名嘅，所以咧我哋一早有book 咗位先，同埋我哋 book 得早嘅，book 咗5點半，係啦，因為驚食唔到，同埋諗住可能今晚再食下宵夜咁樣。我哋係 total 8個人，咁我哋嗌咗2個頂級韓牛嘅4人 set， 嗌2個，跟住再嗌咗個生牛肉。嗰個頂級和牛嘅 set 係一 set around 1000蚊。再打翻啲詳細資料。係啦，跟住個餐廳都會打翻下面嘅 info box 啦。佢呢間餐廳都得幾張台咯，得2張大台咁樣咯。
咁我哋咧嗰啲牛已經嚟咗啦，咁佢就有教到我哋點樣燒啦，邊塊第一塊咁樣燒啦，咁就逆時針咁樣係啦。咁咧佢亦都有俾呢塊牌俾我哋咯，呢個係 tips 點樣燒呢啲紅牛嘅步驟，同埋燒幾耐咯。佢係勁腍咯，唔係雞翼咩？超好食，好好味哦！佢入口即溶。呢個沙律好好食，一定要嗌呢個。你覺得咧？超好食。試一啖啊！係咯，1條。好正。呢個係另一隻，佢係厚身啲，好似多肥高啲喎，咁我呢個。但係佢哋話好韌，咁好唔好食啊？比較硬。